大家好，我係 Yumi 啊。Yumi 今日咧嚟到羅湖中心區啊，今日要大家睇一個非常高性價比嘅盤啊。除咗咧佢位置非常好，喺羅湖中心區嘅布新片區啊，同埋咧呢個位置離地鐵口嘅話咧就係200-300米嘅位置，距離5號線嘅布新站 B 出口同埋 D 出口嘅話都係200-300米嚇。然之後呢度咧直接打架車15分鐘就可以返到羅湖關口㗎啦，25分鐘可以返到福田關口。然之後喺呢度布新站咧坐地鐵可以直達深圳北站，可以返到西九龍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咁另外咧就係呢個盤啊，佢係70年產權，明水明電，仲係通燃氣大露台啊，可以明火煮食之外咧，佢仲係明廚明衛嘅喎。等陣間一齊上去睇下啦。咁呢個盤嘅話咧，佢就係精裝修交付嘅，明年3月份啊就可以交付到俾大家㗎啦，亦都係大概半年嘅時間到，唔係好耐嘅嚇。咁我哋一齊入去售樓處睇下最新嘅情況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售樓處啦，一齊嚟了解下京基天運府佢嘅交通配套情況同埋佢嘅戶型在售情況啦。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個咧就係區域圖，藍色嘅方塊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啦，京基天運府同埋京基天運府嘅。我哋先由交通開始睇起，咁離屋苑最近嘅地鐵口咧係有3個嘅喎，有5號線嘅布新站 B 出口同埋 D 出口，仲有5號線、7號線嘅換乘站、泰安站嘅 E 出口，都係離屋苑大概就係600米嘅時間，無論咧你行到邊逛街都可以上返地鐵，非常之方便嚇。咁我哋睇下點樣返香港啦。我哋由屋苑去到布新站嘅 B 出口啦，然之後5號線轉返4號線、1號線去到羅湖口岸，大概時間就係30分鐘嘅。咁由5號線嘅布新站咧轉返條線去到福田口岸，時間都係半個鐘左右，仲可以由布新站轉去到我哋嘅深圳北站，由深圳北站再去西九龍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大概時間咧就係50到1個鐘左右嘅。咁另外啦，仲有一個好快嘅辦法，就係喺屋苑咧直接打車15分鐘就可以去到羅湖口岸啦。車費嘅話大概就係13蚊左右嘅。咁去福田口岸都係25分鐘嘅車程，都係非常方便嚇。非常之理解啊！港人咁中意羅湖福田咧，就係因為真係太近啦，係咪？咁我哋繼續嚟睇下佢嘅商業部分啦。咁由京基天運府嚟講嘅話咧，佢係自帶咗一個1.6萬方嘅商業嘅，而家咧係已經建設好化，等待開業嘅狀態啦。咁附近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對面啦，深圳天河城16萬方嘅一個大型商業，平時喺度食嘢啊、飲嘢啊、逛街啊，都已經滿足晒㗎啦。咁平時話想去買餸嘅話咧，就可以行路600米去到我哋嘅布新廣場肉菜市場嚟嘅，就可以買到啲新鮮蔬果㗎啦，行路就可以到。咁另外遠少少嘅話咧，1-2公里就可以去到喺匯城嘅購物中心啊。同埋咧，坐翻布新站，坐翻1個站嘅白鴿籠站去逛翻我哋嘅華潤萬象匯係12萬方嘅，仲有12萬方嘅咧就係呢個 IBC Mall 啊。所以話咧，羅湖呢邊佢嘅逛街呢啲商業體啊，真係非常之多啊！行得中意逛街嘅朋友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咁另外再嚟睇下醫院啦，由屋苑附近嘅話咧，去最近嘅醫院就係1公里左右嘅羅湖婦幼保健院。咁如果話遠少少，坐架車15分鐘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深圳嘅羅湖區中醫院。咁平時做下 body check 咁嘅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嚇，唔係話好遠嘅。咁再嚟睇翻佢嘅生態板塊啦。咁生態板塊嘅話咧，就係京基天運府呢邊啊。非常之多公園啊，1-2公里嘅話咧，都可以去到布新山公園啦，去行山鍛鍊嘅，同埋去到翠竹嘅文體公園啦、球水山公園啊，同埋小朋友嘅東曉兒童友好公園嘅公園就係非常之多㗎啦。咁另外咧，佢附近嘅學校都係非常之多嘅，係俾一個學校包圍嘅一個屋苑嚟嘅。首先啦，最近嘅就係布新小學同埋翠園嘅東曉小學、深圳北理莫斯科大學嘅布新中學嘅嗱，學校啦、生態啦，同埋平時嘅商業啦、交通啦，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佢嘅在售情況。
好啦，咁我哋再嚟睇下樓盤在手情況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啦，佢係1、2、3有3個板塊嘅，係屬於天運府、天郡府同埋天成府嘅。咁我哋先嚟睇翻天運府啦。天運府嘅佢嘅一棟 B 座係已經賣清光㗎啦，一棟 A 座係分高區同低區嘅。咁佢總共咧就係有36到348方嘅面積嘅，有大有細嚇。佢係商辦公寓嚟嘅，個價格咧就係由110萬起到1200萬咁樣嘅。咁我哋今期嘅主角咧就係天運府嘅一棟 A 座單位啊。一棟 A 座單位咧，佢總高係50層嘅，咁佢嘅最售面積咧係有35方嘅一房同埋55方嘅一房一廳單位啦。明廚明廁，70年產權，可以明火煮食嘅，通燃氣嘅，大露台嘅嚇。然之後咧，佢仲送埋精裝修俾大家，係明年3月份咧精裝修交付嘅。咁等陣間我哋會去睇實體樓交房標準去俾大家嘅。我哋可以見到啊，一棟 B 座嘅話咧，就係住宅嚟嘅，基本上已經賣得差唔多㗎啦。佢仲有一個55方嘅住宅單位啊，都係110萬起嘅。佢呢一棟 B 座咧，都係賣得差唔多㗎啦。咁佢仲有7套咧係50幾方嘅單位住宅嚟嘅，個價格咧就去到270幾萬嘅。到時如果感興趣嘅朋友都可以聯絡Yumi 一齊嚟睇下嚇。咁我哋見到啊，天郡府咧佢一棟 A 座嘅公寓同埋一棟 B 座嘅住宅單位係用同一個花園嘅喎。咁樓底下嘅話咧，天成府呢邊仲有一個1.6萬方嘅商業嘅，咁而家係搞好㗎啦，就等待開業嚇。到時如果開業嘅話咧，我哋落樓就可以逛翻嘢、食翻嘢，非常之方便㗎啦。咁我哋睇翻啦，我哋嘅樓盤附近都係學校嚟嘅，有東曉小學啦，同埋一個幼兒園，同埋一個寶心中學嘅，都係喺樓盤嘅附近啊。所以話呢邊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完善㗎啦，而且咧離地鐵口都係200-300米嘅，寶心站 B 出口、D 出口嚇，都係非常之近嘅。然之後我哋再嚟睇翻下，呢個京基呢個開發商咧，佢喺深圳已經有31年嘅歷史啦，同埋咧佢淨係喺羅湖已經有打造咗12個地產項目㗎啦，所以佢嘅實力係不容置疑嘅。同埋我哋都知道咧，非常著名嘅京基100都係京基集團嘅嚇。咁我哋就一齊上去睇下實體樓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實體樓啦，就係我哋今期嘅主角。一棟 A 座嘅公寓單位嚇，係有35方同埋50方嘅一房同埋兩房單位嘅。咁佢咧就係70年產權，明水明電，佢係7梯18伙嘅嚇，係3.6米嘅層高，就相當於係買一層送多半層俾你，可以租翻個儲物啦或者臨時睡房嘅，就上去係企唔直嘅嚇，但係都有好過冇噶啦。然之後咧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啊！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實體樓啦。而家俾大家睇嘅咧係35方一房單位，咁佢係發展商裝修交付嘅，明年3月份就可以噶啦。到時咧直接交樓唔使等，係裝修好俾你嘅。咁而家我哋見到係交樓標準啦，佢係3.6米嘅一個樓底高度，然之後咧佢就係搭咗半層俾你，你可以做翻個臨時睡房或者係做翻個儲物都 OK 嘅。呢個門嘅話咧，佢就係一個實木嘅鋼製門嚟嘅。然之後個鎖咧，佢就唔係智能門鎖嚇。右手邊嘅呢個位置嘅話咧，佢就係俾你呢個係樓梯位置嚟嘅，但係佢就今日唔俾影樓上嘅嚇，唔俾影個半層。呢度呢個位置啱好可以放個雪櫃位，上邊咧就放翻啲雜物。門後邊咧就係我哋嘅鞋櫃位啦。呢一列嘅話咧就係廚房位，廚房就做得好長，好舒服嚇。呢個操作台，然之後上下櫃做埋啦，同埋抽油煙機、爐頭同埋我哋嘅星盤啊、多功能水龍頭啊，同埋消毒櫃啊，呢啲都係有齊晒嘅。啲儲物空間好足下㗎嚇。我俾你睇下，好足下，可以入嚟睇。空間都係好足嘅，然之後咧，再嚟睇翻啦。呢個位置嘅話咧，啱好可以擺張1.6米、1.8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如果話你擺1.6米嘅床嘅話，啱好嗰個位置就可以放翻張4張嘅食飯台嘅。如果話你擺1.8米嘅床嘅話，
都可以放，不過床度櫃可能就放唔到啦嚇。然之後就入嚟睇下。呢邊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套廁同埋我哋嘅露台位啦。咁套廁嘅話咧，首先睇下企缸位先。企缸位置係 OK 嘅，鑽石型嘅，乾濕分離嘅，有埋馬桶同埋洗手盆鏡櫃啦，鏡櫃都係儲物式㗎嚇，都係儲物式嘅。插座呢啲都係安排好晒，同埋廁所咧佢都係有窗嘅，呢個窗都唔細嚇。OK 嘅喎，然之後睇埋個露台啦。嗱，露台呢個位置可以自己安排啊。呢個係正方形嘅，闊度1.2米左右。呢個欄杆高度都係1.2米左右。咁我哋而家係6樓啦，望出去就係樓景嚟嘅，就係啲園林景觀啦。咁如果話米高啲嘅話咧，就可以係靚啲嘅城市景觀嚟㗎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嘅話咧，呢套35就影到呢度，因為咧樓上啊，佢就係做咗個半層嘅夾板嚟嘅，企上去嘅話咧就企唔直嘅嚇，因為佢總高3.6米啊，我哋呢度嘅話咧大概就係2.23米咁樣，嗱1樓嘅高度，你自己感覺下，咁到時嘅話嚟睇係可以直接嚟睇嘅。佢就唔俾影啫。嗱，咁我哋報下個價俾大家啦。35方嘅話咧，佢而家嘅價格包埋裝修108萬起，首期嘅話咧就係49萬，咁貸款嘅話咧就59萬，然之後月供係6000蚊嘅。呢個咧係一個參考價嚟嘅，佢有時會有特價單位，上下浮動可能2-3萬到啦。咁到時咧可以揾翻 Umi 嚟幫你劈價，嚟幫你揾翻個靚樓層嘅嚇。咁我哋繼續去睇下一個55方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55方嘅一房一廁嘅單位嚇，一樣都係3.6米嘅高度嚟嘅。開發商咧佢會搭半層一個層板，去上邊咧係可以做翻個儲物式嘅儲物啦，或者係做翻個臨時睡房都 OK 嘅。咁今日咧佢就唔可以拍上邊嘅踏板啦。所以嘅話咧，到時可以直接嚟睇下。咁我哋介紹翻呢個係樣板房嚟嘅。咁門咧一樣啦，交樓標準啊，佢係防火實木門，就係冇智能門鎖嘅嚇。然之後睇下個廳嘅位啦。咁廳嘅位置闊度嘅話，大概就係2.6米、2.5米左右一個位置嘅。然之後咧。佢呢個廳嘅位置梳化位咧，啱好可以放翻個3人位。咁電視位嘅話，呢個闊度放翻個55寸係 OK 嘅。然之後睇埋個露台位，咁露台位置長方形，闊度嘅話大概係1.3米左右，唔細嘅喎，1.3、1.5米應該都差唔多啦。然之後睇埋個欄杆嘅話咧，就係1.2米左右，望出去個景咧就好靚啊！我哋喺6樓下，而家睇出去係學校景觀嚟嘅。如果話高啲嘅話咧，就係城市景觀啦。咁再嚟睇翻佢嘅廚房位下，咁廚房位嘅話咧，佢係做咗一個 L 型嘅。L 型一個操作台，好靚嘅，死切草係嘛？同埋咧，廚房三寶係有齊晒嘅，我哋嘅抽煙機啦、爐頭啦，同埋消毒櫃，上下嘅櫃係有齊晒嘅，儲物空間係好大嘅，同埋咧星盤龍頭都係有齊晒啊！同埋我哋嘅窗都係有窗嘅。再出嚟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啦，咁洗手間嘅話咧，佢就係做咗乾濕分離，佢就將個洗手盆同鏡櫃嘅話就放咗喺出邊嘅。咁我哋睇下洗手間入邊，咁入邊嘅話咧，佢就係呢個企缸位啊，好闊喎。長方形嘅，好闊嘅，有馬桶啦，同埋都係有窗嘅，明廚明廁嚇。然之後睇翻個睡房啦，咁睡房嘅話咧，佢嘅闊度佢係擺咗張1.6米左右嘅床，其實1.5米OK 噶啦呢個房間。然之後個窗咧都係好大啦，都係正音玻璃窗嚟嘅，隔紫外線嘅，同埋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天然做衣櫃嘅位置啦。嗱，再出嚟睇下。OK，咁佢到時嘅話咧，2樓佢係搭咗半層高嘅一個踏板俾大家，上邊咧就企唔直嘅嚇，因為一總高先3.6米啊嘛。而家樓底嘅高度嘅話咧，就係2.23米左右嘅，上邊就企唔直，但係都可以做翻個臨時睡房，做翻個榻榻米啊，或者做翻個休閒空間啊、儲物啊都 OK 嘅嚇。而家咧就報翻個價俾大家，咁55方嘅話咧，總價係196萬起。
首期嘅話就89萬，月供嘅話就188,884，就係咁樣啦。咁到時咧呢個價格其實都有浮動嘅，有時都會有特價單位嘅，所以話咧可以聯繫翻 Yumi 對。到時咧就帶大家嚟睇，仲俾翻個最新嘅報價俾大家啦。咁我哋咧而家就去睇下其他單位。咁我哋而家見到嘅呢個係毛坯嘅，咁我哋主要嚟睇下佢高層嘅一個景觀，同埋睇下佢踏板嘅一個位置嘅高度嘅。呢度咧係可以睇到深圳水庫景嘅喎，非常之開揚，好靚啊！呢個景啊，如果話買高層嘅話咧，就可以見到呢個景觀㗎啦。哇！真係望落去人都舒服晒，特別靚下呢個水庫景。咁平時得閒嘅話都可以去嗰邊去散身，去鍛鍊下嘅。然之後樓下咧就係啲學校啊、城市景觀啦。基本上你買到40幾層嘅話，已經係可以見到呢個景觀㗎啦。好啦，咁我哋而家落樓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先。而家降溫啦，有啲凍，大家出嚟睇樓一定要着多件衫啊。然之後咧，我哋講翻今日睇嘅天棍府嘅一棟 A 座嘅公寓單位嚇，就係我右手邊嗱，佢就係咧35方同55方嘅1房同2房單位，佢係70年產權，佢係明廚明衛，然之後佢仲係通燃氣大露台，明火煮食嘅，真係好唔錯，係咪？然之後我哋講下佢嘅缺點啦，缺點咧就有一個嘅，就係佢嘅交樓時間要去到明年3月，咁而家嘅話咧都10月底啦，到時嘅話都差唔多係半年時間就可以收樓，其實都唔算係太遠嘅嚇。另外咧就係佢嘅優點非常之多㗎啦，優點就係港人最中意啦，緊要咧佢係羅湖中心區。翻關口方便，買嘢方便，係咪？食嘢行街都好方便。咁另外天棍府佢係大精裝修交付嘅，佢係3.6米嘅樓底高度啊，係比我哋一般個平層單位咧係要高啲嘅，3.6米啊嘛。咁所以話相當於買一層送多4半層俾你，可以做翻個儲物空間啦，或者臨時睡房啦，或者都係好唔錯嘅。咁如果話想了解翻最新嘅報價情況啦，同埋特價單位嘅話，可以隨時加屏幕上方 Yumi 嘅二維碼，可以聯繫到過嚟睇。並且嘅話係提供專車接送，同埋咧成交之後 Yumi 都會回贈翻家電或者家私或者現金俾大家。好啦，咁如果嚟深圳睇樓，一定要約翻 Yumi 啦。今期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支持。